你唔識開啊？離開啦！離開啦！喂，財仔咁夜嘅，咩事喎？都坐低先講啦，好嘛？哦。唔好意思咁多位，我想去暫住幾日。哇，冇問題。咁不過有乜解救咧？你屋企唔翻，要嚟我哋呢度咧？我想避一條友。唔係大耳窿係嘛？黐線！我財仔咁有女，使鬼避大耳窿？唔係嘅話，咁又咁緊張嘅。哎呀，一睇佢嘅衰樣啊，就知道佢避女啊！冰，知我者都真係莫若利啊！喂，阿炳啊，點解你又知嘅嗬？哎呀，男人好簡單嘅啫，會避嘅咧淨係得3樣嘢，一就係債主，二咧就係老闆，三咧就係女人。錘仔咁有女，肯定唔會避債主啦。咁佢隔幾日老細嚟嘅，又唔會避老闆啦，咁仲唔係避女咩？我頂啊頂啊真係，一流啊真係，專家嚟噶你。專家嘅話，梗係先家扮專家啫。誒，財仔啊，咁點解你要避呢個女人喎？好簡單啫，一個字，煩。女人係咁煩噶啦，唔要煩啊，搵個男人咯。喂，嗰又係喎，你睇下你個樣，應該喺男人市場好有乜嘅嘢。死啦你！我財仔直個碌蔗啊！男人呢家嘢咧就唔使預我啦嚇。係喎，你冇試過，你又點知你接受唔到咧？試？我邊個試啊？我嚟啊？定你啊？黐線！試下我都唔買。嗱，總言之咧，我同男人就唔得噶啦，我淨係對女人情有獨鍾噶咋。咁如果淨係對女人情有獨鍾，咁而家點解搞成咁咧？説來話長，喂，唔怕喎，我哋今晚大把時間，你慢慢講啊。有人話屎忽痕啊，就喺檔口上個網，諗住夾咗啲靚女咧，結果俾我識到個喎，我當時係不知幾開心，我即刻約佢出嚟見面啦。喂，估唔到啊，我哋兩個咧真係咁情投意合噶喎，不出3日咋，我哋就開始拍拖啦。開始嘅時候咧，大家感情都非常之好嘅，佢仲成日啦煲啲湯嚟個檔口餵我飲添，又食蕉咁。喂，我俾佢啲零用錢啊，佢都唔收。咁當時我心諗啦，呢啲咁好嘅女仔都俾我揾到咧，我真係三生有幸啦。但係過咗冇幾耐咧，佢就開始變啦。你成日問我攞鐳，又話要買衫，買完衫之後又話買鞋，仲唔係買一對添啊？要買埋俾佢啲姨媽姑姐啊、叔伯兄弟咁，咁我都算啦。仲有一日阿海宇過嚟揾我傾偈啫，咁啱佢嚟到啊，就發我爛渣咯，我真係頂唔順佢啊，咪同佢提出分手咯。點知佢又唔肯分手喎，結果啊仲加埋自殺添。我真係冇第二條路好揀噶啦，所以咪揀到走佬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喂，財仔啊，你咁樣逃避法都唔係辦法嚟嘅喎。係辦法咩？唔係辦法啊！咁你打算逃避到幾時啊？我逃避到佢唔再揾我為止咯。冇可能噶，避唔到嘅咁樣。點解咁講？唉，你睇下你個樣，啊，成條水魚咁，呢啲叫人肉提款機啊，幾好屈先得噶。佢會咁容易放過你咩？咁我應該點做啊？咁咪去面對咯。面對？我分手都講埋啦，佢仲要扯住我唔放，我點啫？唉，咁佢唔走啊，咪叫你走為止咯。係咯，唔通你想佢日日都嚟報紙檔揾你啊？我哋做生意都做唔到噶。唔使諗咁多啦喂，一於咧撈佢出嚟傾茶台，有咩唔掂咧傾到掂，我哋咧喺後邊逼住你去，咪真係得噶炳，得嘅掂嘅。喂，咁如果你到時候發我爛渣點算先？得啦，總之佢發你爛渣咧，我話俾幫你搞掂氣。哇，炳你係得照講喎。放心，撇女呢家嘢咧係我邊嘅強項嚟嘅。要咁多人嚟對襯㗎？喂，講嘢啊！我想同你分手。分咩手啊？邊個俾你同我分手㗎？點算啊？喂，你呢條女硬嘢嚟喎，快啲諗辦法。哦，其實我哋個個咧都贊成財仔同你分手。你乜水啊？我依家係問緊財仔啊！你咁多爹，我係財仔嘅呢個代表發言人。
咩啊？你估呢度係法庭啊？代表發言人。因為阿財仔已經唔中意你咗，佢哋講嘢都唔想同你講，所以揾咗我哋代表發言。財仔唔中意我，佢都為咗我自殺啦，唔中意。曾經啫，曾經啫，喂，你尋晚冇同我哋講嘅？咁鬼遠嗰時邊度好意思講啫？嗱，嗰啲嘢咧已經成為過去啦。今時今日，財仔已經唔中意你咗，佢想飛你。係咪真㗎？係，梗係真㗎啦。收聲啊！我要財仔自己同我講。係，我已經唔再中意你啦。有咩事慢慢講，唔使出刀仔嘅。我唔理，財仔唔中意我死喺面前。OK， 5000溝頂煲費。你當係咩啊OK， 10,000溝。嗱，你俾入我呢個戶口啦。你講錯喎，做咩啫？我而家係咪搞掂咗先？還以為銀爆炮，原來要係用嚟謀食得啦要。係咯，財仔啊，就係唔想用喺我身上啊嘛，你仲幫我亂咁揈女。喂，財仔啊，佢10,000溝換嚟你人生嘅自由，係咪值得先？值得。財仔，做咩喎？我而家係喊都冇眼淚。兄弟，嗰單嘢我已經幫你搞掂咗噶咯喎，點解你仲咁愁呢？頂，女又冇，女又冇，可憐。咩冇女哦？你銀行仲有成百千，你點知㗎？咁大聲啊喂！估下啫。喂，你不嬲啊，唔係大把女溝嘅咩？一排啫啦，頂！呢排淡季啊，想揾啲質素好翻少少我都難啊！係嘛？有冇？梗係啦，喂，你有計介紹俾我添啊？喂，我有計喎。計咩計過嚟聽下？嗱，你有冇聽過咧？而家嗰啲報紙啊、雜誌啊、網上嗰啲徵友活動咧？有啊，好簡單嘅啫。我而家咧就搞一個徵女朋友，我翻去咧就幫你鋪晒你啲嘢上去，揾一個真真正正嘅女朋友，得咩？得嘅，你放心啦。我今晚翻嚟咧叫晒佢哋鋪。頂，考晒你啦今次。哇！打晒咧，後邊都還一勾喎。是咯，你需要你錘仔噶嘛？嚇！頂啊！佢話等陣咧會唔會嚟應徵啊？梗係有啦 ，confirm 一定有人嚟應徵戲。頂啊！做咩你做得個頸喺度燒咩啊？放心啦，我琴日咧已經叫 Bobby 啊、鹹兒咧同埋 Vivian 咧，將你啲嘢咧全部鋪晒上網咗。我哋就話到咧，有一個年輕處男，啱咧就事業有成啊，高大威猛，想揾呢一個靚女朋友去，所以一定有人嚟參與嘅。咁你係咪寫埋嗰啲咧條件啊同埋限制落去啊？梗係有啦，18歲到25歲啊嘛，係啦，仲要學歷一定要向 SPM 或者以上啊嘛。未結過婚，未生過仔啊嘛，啊，未結過婚啊，點會生仔呢？未結過婚唔可以生仔嘅咩？可以好，好啦嗱，總之咧，一聽你咁講咧，我成個心都定晒啦，你定啲嚟，今日嚟嗰啲咧，肯定好有質素嘅嚇。係嘛？我好緊張啊而家。唔使緊張，你過呢度坐，我自己陪你一齊揀你。喂，咁你之前 post 嘅時候冇識得睇重男仔嘅咩 Sorry 啊，忘記咗啊。雖然我係肥，但我全部嘅嘢都係合格噶。其實我仲係處理嚟噶。睇得出，梗係啦。Next， Hello，呢位阿姐啊，借問聲邊間大學畢業咁咧？我覺得太好啊，我小可能毛病呀。我哋明明寫咗要 SPM 以上嘅喎。乜嘅 SEPM 啊？ Next 啊，乜嘅 next？照。安迪啊，你唔好教我調啦，
我哋愛18歲到25歲嘅靚妹啊！我今年咪啱啱25歲咯。吓？而阿雍嘅樣係25歲啊？係啊，我樣係老啲啫，但係我冇結過婚，冇生過仔，唔知有冇機會啫。阿哥定係阿姐啊？我哋要揾嘅女仔喎。咩啊？我做過手術噶啦，我已經係真真正正嘅女仔嚟噶。但是我會試下。把聲，我遲啲會慢慢搞噶啦。順便整埋個眼、個鼻哥，同埋個口，跳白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講下笑嘅啫。冇人啊！你可唔可以唔好震啊？喂，點啊，財仔今日質素唔掂啊？冇玩啦，兄弟。今日啲友仔咧，仲騎嚟過你同你嘅。我想啱先得嘅。冇相干嚇！今日呢批唔啱咩？聽日揀過另外一批。我求你兄弟，唔好再搞埋啲咁嘅嘢啦。喂，財仔咪咁快就放棄啊嘛？正所謂有志者事竟成，唔使驚嘅，繼續努力。而家唔係我冇知啊，係冇個啱啊嘛。咁你要乜嘢類型嘅女仔你先啱呢？是唔是一除嘅含義你安尼佢衰咧嚇？樣貌就固然重要啦，但都要合眼緣先得㗎。愛病愛就妹仔啊，啱唔啱而啊？我點啱啊？我直頭100%啱 feel 添啦。咁去咯。喂，你識人哋啦！喂，你做咩啊？我驚。驚咩咧？我哋全部喺後邊支持你，去啦！喂，又做咩喎？講啲咩咧？哎呀，唔講，好合眼緣啊！好似邊度見過食飽飯尾啲咁嘅嘢啦，唔通話俾人哋溝佢咩？OK，啊，呢位小姐，唔知食飽未咧？未啊，咁係咪你請啊？好嚇人啊！咩玩啊？要追女仔梗係要付出㗎。啊，冇問題。想食啲咩即管嗌啦。咁我哋唔客氣㗎啦。咁你咧，你想食咩？食你。我係話咧，食你想食嘅咁解嘅啫。你望住佢都飽晒啦，仲使食咩？你朋友真係幾風趣喎。我話俾你知啊，阿姨唔係咁容易追㗎，有幾多公子哥兒獻花獻殷勤都追唔到啊！原來你叫阿姨啊？係啊，你咧？你叫我財仔得㗎啦。財仔，你名咁老土嘅。阿姨啊，唔知呢個禮拜六得唔得閒？哦，做咩？所以你睇部戲。禮拜六唔得喎。禮拜啊，禮拜得唔得？得，梗係得啦，就禮拜啦，1於禮拜啦。不過要帶埋我去。好，帶埋你去啦，好。傷心啊？係咪因為阿姨啊？喂，點解舊公都介意半超嘅話？喂，説話唔係咁講嘅，成日亂講嘢。俾阿姨飛咗啊！
樣好似好認真咁喎。sorry。喂，財仔啊，你同我講發生咩事啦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點幫你啊？你哋要幫嘅唔係我，你哋要幫嘅係阿姨。阿姨咩事啊？講出嚟，你哋幫唔到噶啦。阿妹哦，幫唔到，咩講出來，跟太夾半擔一下咯。係喎，大家做兄弟，我哋都唔想睇到你咁嘅。財仔啊，你老實答我，你係咪好中意我？我真係中意你啊！我直情愛你啦，姨。多謝你啊！傻啦，你講埋啲衰嘢啫。其實我有件事想同你講，但係我唔知點開口。你有老公？你有男朋友？啊，咁我放心啦。我有男症，係第4期。10年前我割過一擺，但係依家佢又再返嚟。我已經做咗幾次化療㗎喇，醫生話我仲剩返3個月。認識你係我呢段時間過得最開心，可能呢個就係上天賜俾我最後一份禮物。財仔啊，你會陪我過埋呢3個月喎？原來係咁嚇！我話炳真係唔明啦，點解個天下下都係咁嘅，成日都中意整蠱人哋氣？係咯，啱啱正拍拖，熱戀當中又發生咁嘅事喎。是咯，財仔，最近都話咩 passion 咧啊？我諗住用盡我全力去愛護佢、關懷佢，等佢喺臨走嘅呢段時間得到最大嘅愛。好，財仔你講得好，我哋個個都支持你㗎。聽咗財仔呢個故事咧，好似一出戲咁喎。麥嘉熙啊，先不了情啊！心若倦了，淚亦乾了，正放肆！人哋都夠傷心噶啦，你兩個仲喺度唱埋呢啲咁嘅歌。最近呢個悶悶啊，大家都想出這條歌啊嘛。咪係咯，唔通有條歌啊，阿勇唱麥嘉歌喎。我知道愛並不寂寞。喂，你哋唱就得，我唱又唔得啊！正放肆，冇天理。財仔，我諗我就嚟唔得啦。唔會嘅，你撐住啊！有我喺度，你唔使驚啊，姨。你揀咗我，你有冇後悔啊？唔好，揀咗你係我一生之中最啱嘅決定嚟嘅，姨。真嘅？喺我心目中，冇人取代到你嘅地位，以前冇，依家冇，永遠都唔會有啊！阿姨，阿姨，我永遠愛你，你安息啦。我未死，哦，我唞下啫。財仔啊，應承我走咗之後，你搵返個女朋友照顧你啊。姨，應承我，我考慮下啦，姨。應承我，我再諗諗。阿姨，阿姨，唉，正所謂咧，人啊真係化學噶啦，話死就死啊！財仔啊，我諗咧你都係唔好咁傷心啦。是咯，我成阿姨哋提定嘅，希望佢對你過得健康啊嘛。財仔啊，人死不能復生啊！我諗咧，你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振作起嚟，好好咁樣生活落去。做咩你一個兩個講嘅對白咁熟口熟面㗎？
一死人啊！講嚟講去都係呢啲對白噶啦，唔通講咩？恭喜發財啊！咁又係。喂，財仔啊，呢件事咧對你打擊咁大，咁下次你識女朋友咪好大陰影咯。我係唔會再中意其他女仔嘅。喂，咁你同做和尚有咩分別咯？財仔啊，你千祈唔好咁諗啊！阿姨臨死嗰陣唔係吩咐過你，一定要搵翻個女朋友嚟照顧你嘅。咩 hea 咯？唔通啊，嫌我聽阿姨講嘅話咩？夠啦！阿姨屍骨都未寒啊！你哋就叫我搵女朋友，冇人性！問世間情為何物，直教人生死相會。回憶過去，痛苦的像阿姨。阿姨，唔通你就係我家姐生前嘅男朋友財仔？呢就係阿姨咁黑生阿妹？係啊，我叫阿婷。咁上天都對我不薄啊！阿婷，有冇時間今日睇戲啦，好唔好啊？飲杯茶先嚟。可宇，客家麵唔該啊！你話姐，請問你邊間大學畢業嘅？好，有燒牌嘅冇嘅？係啊。Hello，呢位阿姐啊，你請問邊間大學畢業咧？我喺泰國啊，有好多男片子啊！哎，你嚟㗎？喂，等，咩事？幾十歲咯，仲有人追㗎？有女人係咪打扮起上嚟嘅話啦，70歲變40歲啊！財仔啊，你係最識氹我㗎啦！我唔係氹你嘅炳媽，睇隔離台。阿炳6星期日晚上8點半 ，Astro 至尊 HD 嘻哈體驗。